又嚟到一個星期一集嘅家有愛寵啦，歡迎晒大家收聽香港電台第二台啊！哇，過去幾星期呢，即係大家都好多嘅信息 send 過嚟問 Gino 啊，即係因為講開就係我哋啲貓貓狗狗啊，佢哋食啲乜嘢得與唔得好呢，都收到大家好多嘅疑問啊！我會將呢啲嘅問題呢就交俾 Gino， 咁亦都會喺我哋節目嗰個尾段嘅時候呢解答翻大家嘅，等大家了解下究竟喂嗰啲食物係咪真係食得㗎，定係唔食得㗎？同埋我哋嘅專家啦、獸醫咧，亦都會解答大家嘅問題嘅。如果大家都仲係有一啲即係關於你哋自己愛寵嘅問題，想話俾我哋聽，想了解一下一啲解決方法嘅話咧，隨便send 過嚟啦。無論貓貓狗狗，我哋都會咧係解答到大家嘅。咁依家先聽聽我哋嘅他和他的故事，睇下今日我哋嘉賓係邊位啦。每隻寵物同主人之間都有屬於佢哋嘅經歷同感受。他和他的故事。嚟到我哋他和他的故事，今日嘅朋友仔係張光宇。Hello， 光宇。Hello。嗱，又見面啦。咁我記得咧，即係上次咧你嚟嘅時候咧，都同我哋分享過你自己嘅寵物故事啦。係啊。咁亦都即係你話我隻歌都有少少咧，關我即係我哋即係接觸到啲狗狗嘅時候咧，即係有啲信息都帶咗入去㗎，都係啟發到你去寫嗰隻歌咁樣㗎嘛。咁我嗰時已經覺得呢個男孩子對於愛護動物咧都好用心啊。同埋我記得你好多呼籲啊嗰陣時。係啊，當時因為我覺得即係始終。喺香港都仲係有好多即係流浪貓狗啦，好多倉狗啊咁樣。咁其實我自己都唔開心見到，即係自從嗰次訪問之後，我再睇翻好多唔同嘅媒體啦，都仍然即係呢個問題都仲係好嚴重。因為 keep 住都係存在嘅，每一次見到一啲咧話流浪嘅動物咧，佢哋可能俾車親啊，或者受傷啊。其實都不外乎佢本身其實係喺嗰條村度係一啲村狗或者倉狗咯，係啊，所以先咁容易俾一啲路過嘅車咧去車親，係啊。所以呢啲情況咧，其實我哋都好難去杜絕，但係又即係只能夠將呢啲信息俾大家去知，佢哋唔係一隻工作犬啦，係啦，唔係一隻工作犬啦，同埋主人亦都有責任去看待啦，因為我成日都即係有時 even 我喺街度咧都見到有時有啲主人咧係放養動物咁樣，係咁我覺得冇問題嘅，但係都要有個即係警惕嘅心，因為有時狗仔啦或者狗仔多啲啦，我出街咁佢哋都有機會有時受到啲驚嚇啦，或者有啲唔同嘅情況會令到佢哋可能會出意外，即係所以可能隻狗仔都係即係會跟個主人嘅，就算冇狗性都會跟住。但係我始終都覺得有時有啲嘢唔怕一萬只怕萬一。係啊，所以成日都提住嗰條繩好緊要。所以我又好難怪有啲人可能真係習慣唔會咁做，但係我都覺得我自己係建議係帶翻狗繩去放。係啊，一定要用繩㗎，唔好放繩㗎。同埋就你見到即係前排睇新聞啦，咁就有人落毒藥啦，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係非常黑心啦。喺我哋節目度都有嘉賓分享咗，因為正有苦主上嚟同我哋講過。唉，光宇果然係非常之留意動物嘅介紹佢哋發生嘅事啊。經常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非常殘忍嘅行為，而且個兇手亦都係相當要強烈譴責啦，都係嗰句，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可以唔中意佢哋啦，都係。但係你唔好傷害佢哋。係啦，你仲要用呢啲手段去傷害佢哋咧，咁我覺得係好唔啱嘅，係一件好錯嘅行為嚟嘅。係嗱，咁你自己都一路都好關注住動物佢哋嗰個嘅情況啦。香港我哋一啲流浪動物啦，或者一啲動物組織啊，佢哋發放出嚟嘅一啲消息啦。你除咗自己都會即係好好咁愛錫自己嘅狗狗之餘咧，即係我見你咧都會同我哋分享一下咧，就係你有時見到自己啲朋友仔咧，佢哋去養動物嘅時候咧，嗰啲情況噶喎。即係你話你啲朋友仔其實都好錫動物嘅，但係錫得滯，原來又會有時出事喎。我有個朋友啊，佢真係好中意，即係好中意狗仔嘅，大狗細狗都養嘅佢。咁啊，成日咧放工翻去咧，見到啲狗仔咧，佢都會捉住隻狗，即係錫啊、強吻啊咁樣啦，即係摸啊咁樣。佢好錫隻狗嘅，隻狗都知佢錫佢嘅，但係佢就真係用力得滯啦。我朋友就即係好肉緊啊，因為即係鏈啊咁樣啦，即係基本上抱住佢就好用力咁樣啦。咁就有一次咧，聽到隻狗就一聲去嗌喎，咁就好驚啦！我朋友即刻，即係平時都唔係咁嘅，突然之間咁樣，咁就睇醫生啦，帶隻狗仔去睇醫生，就原來
佢條腰就有少少整親咁樣，即係不過好彩就唔係一啲大問題。咁但係我朋友都同我講話，原來即係我都唔可以咁大力喎，我都即係要即係檢討翻自己平時即係養狗啊咁樣一啲行為咁樣啦。但係因為佢都話啦，今次睇一睇醫生，佢都破費好多啦，佢都即係佢破費事少，整親隻動物，整親隻狗仔事大，佢自己都講。咁好彩，最後都冇事。咁啊，佢隻狗仔都知道主人錫佢嘅。咁好翻之後咧，都仲係同佢好 friend 嘅。咁啊，所以但係佢就分享翻呢件事俾我，我就覺得好搞笑呢壇。真係幾搞笑，係啦因為肉緊得滯咧，即係整傷好得意啊咗佢。太得意啦！隻狗仔每日翻嚟就即係飛撲埋去佢度，咁佢就忍唔住大力得滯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佢話一路都係咁，估唔到原來都會有事，咁就係啦，咁就都會，所以都呼籲翻有時好多狗主咧，可能真係都好用緊，都肉緊都明白嘅。因為我自己嗰隻狗仔咧都好得意嘅，咁我有時都會忍唔住嘅。攬實佢咁，但係嗰度力真係要走一走啦。走一走啦，係啦，始終動物仔啊。若太多疑惑，要怎麼找回答？沒有標準答案吧，處境有萬樣看法，如存活永沒法參考別人，曾也對天拷問，冷靜了方清楚指引，藏在這顆心。蕩失路曾遇過，亦因你路過最初，得失似成長的必修課，總難免出錯，受傷過尋回我，站於失望前面，孤身作戰不破，行盡冤枉路，仍為此刻突破。曾疲累似踏上兜轉路程，迷惘更顯差勁，決定了該整裝出發，不靠誰和應。蕩失路曾遇過，亦因你路過最初，得失似成長的必修課，總難免出錯，受傷過尋回我，站於失望前面，好好振作，成熟不等於全部收起，凌過。蕩失路明了光，亦因你贈我太多，多得你曾經終於感覺選擇放開我，幸福過成全我，站於希望前面，鼓起勇氣不破，行盡冤枉路仍未更改直覺，就等我成為我，學識快樂這一課。係咁，有時即係我哋愛動物嘅心，我哋明嘅，動物都會知嘅。不過真係要小心啲咯，因為呢個 case 我真係第一次聽啦，即係肉緊得滯而捏親佢。
呢個係幾搞笑啊！咁但係大家都真係要好留意啦。有時我哋啲動物真係都比較脆弱一啲嘅。如果你係一啲比較tiny 啲 T 級嗰啲 poodle 啊，係 poodle 係，嗰隻就係 poodle 咯，嗰隻係啊，或者係嗰隻叫做芝娃娃啦，細細地嗰啲係啊，即係呢啲係真係比較脆弱啲，嗰啲腳好幼啊，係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咯。咁但係即係關於你自己啦，除咗養狗啦，咁亦都會留意到身邊嘅朋友仔佢哋養動物嘅情況啦。你自己有冇諗住除咗狗狗之外咧，其實都有關注到我哋香港其他嘅一啲動物佢哋嗰個情況，即係譬如貓啊，或者係龜啊、雀啊嗰啲。因為而家其實我發現多咗咧，呢類型嘅組織都即係話俾大家聽香港嘅呢類動物嘅情況。我自己最中意狗嘅，係，但係如果你話我身邊嘅朋友咧，就好中意貓嘅，咁咧我都 OK 嘅貓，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可能唔知覺得貓同人嘅互動好似冇狗咁多，相對少啲，冇咁直接咯，冇咁直接。有人話貓係似都係似一啲女性啦，係因為佢哋可能即係比較高冷一啲，高冷一啲。咁就有啲朋友就中意，反而調翻轉中意咁樣，因為可能當一個女仔咁樣，即係個女仔 friend 咁樣，湊下佢，湊下個女仔咁樣啦。咁啊貓，貓有呢啲性格，咁啊就叫貓奴啦嚇。咁就即係我有去過佢哋屋企咁樣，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即係你會唔會同隻狗打交？我唔會嘅。佢話我琴日先同我隻貓打交，即係去搞笑嘅，有隻貓搲到我流晒血咁。係咯，因為即係如果同貓打交真係好大件事嘅喎，因為搲得都幾深嘅喎。跟住我話哇，你個傷口都幾大喎咁講。係咯，佢話係啊，但係即係有冇嚇怕咗你啊？即刻我有少少覺得哇，即係都有啲咁樣，但係咁佢都錫隻貓嘅，但係純粹佢原來佢習慣咗咁樣，咁我都覺得即係幾過癮啦嚇。咁即係當然我就叫佢你唔好虐待動物啦咁樣。佢話冇，即係純粹其實係因為玩，反而俾隻動物襲擊咗。係啊，咁樣啦，好奇怪嘅真係。不過呢個都真係要留意㗎，貓咧有時即係嗰種玩咧係比較唔係好識就力㗎，因為我自己屋企咧都有隻貓咧，由細照顧到大㗎啦。一嗌佢又好錫你，即係好中意你，佢就出嚟揾你啊咁樣，佢又扭你摸佢嘅，攣你腳啊各樣嘅。但係偏偏咧就係佢一摸多幾下咧，佢個肉緊咧就係會咬你啦。係。咁嗰個咬咧又唔係話我哋平時講嗰啲會識得就住你嚟咬嗰種，就真係痛㗎。真係痛㗎。係啊，或者係其實你再摸多佢幾摸咧，佢有少少想出爪咁樣咧，咁就真係危險㗎。係啊，咁貓就不過有啲朋友咧就話即係佢之前就放，因為佢有養過狗，都有養過貓咁樣。咁佢就有一次又即係放隻貓落去，即係湊隻貓去放貓啦。係諗住放貓，但係隻貓就好唔情願嘅，一路出街一路嗌咁樣啦。即係就我覺得，跟住同佢將呢個情況話翻俾我聽咁樣。咁唔好啦，我就講唔好啦。貓係同狗有啲唔同嘅，貓始終就中意匿屋企咁樣啦。流浪貓啊啲就唔同，調翻轉咁。好睇佢性格咯。好睇性格，但係我覺得貓始終，對於我嚟講，普遍咧貓，即係根據我觀察或者一啲經驗啦，朋友嘅經驗。我覺得貓係真係唔中意出街嘅，都係嘅，即係所以大家要睇翻自己養嗰隻貓嗰個性格咯。因為而家咧雖然係有一啲朋友仔，我哋有啲同我哋分享過啊，上次澳門嘅朋友啊，阿菲力佢都有講啊，佢嗰隻貓咧，即係都可以放噶，即係但係佢有3隻，都係得一隻可以係叫做拉繩，好似放狗狗咁樣出去行。另外嗰2隻都係一出街就嗌㗎啦，係啊，會啊，所以呢啲就要留意翻咯。我哋養寵物都要即係知佢性格，亦都唔好話刻意即係要改變佢嘅性格咯。係啊，改唔到㗎呢啲。即係你唔好話逼佢去多幾次就得，咁佢唔中意就係唔中意㗎啦嘛。所以呢啲我哋都要留意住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即係中意狗狗嘅光宇啦，即係我相信都應該可能好難令到你轉會㗎啦。你都係中意狗狗嗰種直接。係啦，嗰種活力啊，活潑多啲。係咁啊！佢帶俾你嘅生活上嘅轉變啊，其實即係多唔多咧？我由小學開始已經有養狗啦，係即係當時養包包啦，跟住就去到前幾年就變咗 Pluto 啦，包包走咗之後，咁個轉變啊，因為可能由細到大啦，已經即係我覺得已經慣咗噶啦，即係屋企已經係習慣咗有多一個成員喺度，咁我會咁講啦，因為始終人咧係需要有時係一啲心靈嘅雞湯咁樣。係。咁狗仔係
做到呢個角色嘅，因為佢又唔會同你講咁多嘢，但係佢又好似感受到你咁樣。係啦，佢係有啲靈性，所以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好難得嘅。即係有時有啲人想要獨處嘅時候咧，即係我想一個人靜下咁樣。咁但係有隻狗又唔同嘅喎，你即係獨處得嚟多隻狗又好似有另一個感覺咁樣，另一個體會。咁我覺得都係一件即係好值得去講嘅事，因為我即係狗仔其實係真係有靈性嘅，我覺得係，所以即係所以上網望到咧，真係啦，都係嗰句啦，拉翻去，即係如果即係唔友善對待咧，我自己覺得嗰啲人係冇良心嘅。係，因為佢哋咁可愛，同埋咧，尤其是養動物嘅人咧，就會知道其實當隻動物去咗你屋企之後咧，佢就當咗你係佢屋企人㗎啦。即係如果你仲殘害對待佢啊，就更加唔要得啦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唔好咁輕易放棄自己嘅寵物咯。呢個係一生嘅事，係佢嘅一生咯。即係你未必係一生，但係對於隻動物嚟講係一生咯。係啊，佢冇估計過你會離棄佢啊，你會因為某啲事而唔要佢啊，各樣嘅。即係你唔要佢，佢都唔知點算。冇錯啊。即係最怕係，即係有啲都仲話睇下有冇人幫到手啦。有啲直情即係車到佢去好遠，諗住佢唔識得翻屋企嗰啲，呢啲嘅 case 我哋都即係聽唔少啊。同埋都呼籲啦，亦都要帶啲動物去絕育啦，帶狗仔絕育，因為有時即係你上網睇到一啲倉狗啊，或者有啲流浪貓狗、流浪狗多啲，佢哋有時就係冇絕育，係咁生，咁啊不斷製造咗呢個循環出嚟咯。咁就調翻轉就一路就有啲棄養啦，一路有啲即係一啲唔係幾好嘅情況出現啦咁樣。所以就如果有啲狗主啊，或者倉狗啊，或者唔同嘅義工團體都要帶隻狗仔絕育啦，因為呢樣嘢係即係慢慢去杜絕啦，同埋都唔好買賣啦，領養咯，我哋支持領養嚇。因為其實好多等到一個家嘅狗狗，仲有好多係啊。因為好多嘅組織，佢哋就算不斷咁去嘗試去揾，但係佢哋都真係會遇到能力有限。係啊，即係時間啦、人手啦，同埋都會遇到，尤其是喺村啊、倉啊嗰啲，佢哋可能有一啲老一輩嘅思想就係唔俾佢哋絕育啊，咁佢哋就攞唔到隻狗狗去幫佢哋絕育咧。咁呢啲情況其實都之前都聽一啲機構佢哋有同我哋講㗎啦。咁希望即係大家即係為佢哋着想啦。係啊，為佢哋着想，亦都希望停止呢個唔好嘅風氣啦。冇錯啊，咁光宇，即係你覺得即係動物啊或者狗狗其實帶俾你好多好好嘅回憶啦，同埋個感覺啦，咁佢亦都會陪伴住你啦。中意做創作嘅你啦，其實動物係咪都即係俾到你好多唔同嘅啟發去做創作咧？我覺得都有㗎，因為雖然你唔係好 directly 係幫到你，咁但係我覺得你有第一樣嘢，你有多一個感覺，你有多一個，即係你除咗對人嘅感覺之外，你多一個對其中即係多對一個生命有多一個感覺。咁呢個感覺都係會幫到我喺唔同嘅方面嘅。係，即係寫歌嘅時候啊，即係可能有時望住佢，又即係個心情又唔同咗，可能寫出嚟又唔同啲啦。係啊，我成日都覺得啦，描寫狗啊或者關於狗嘅題材嘅電影或者歌咧，其實係觸動咗我多啲嘅。係，因為人，我成日都覺得人係可以解釋啊。人係有，即係一個人好慘，但係佢硬係，你覺得人係永遠都要有能力去 come back，或者有能力去令到自己救翻自己咁樣。但係有啲狗仔啊咁樣，佢哋受到啲傷害咧，佢哋真係冇能力去令到自己，即係佢冇能力去。第一樣嘢佢哋表達唔到，第二樣嘢就係佢哋亦都冇能力去照顧到自己，所以即係我會比較感觸少少呢方面。係，即係情緒方面啊，感情方面啊，就會着重啲啦。所以我比較肉緊少少喺呢方面，即係所以我第二次嚟我都仲係要帶出呢個信息啦，就係要俾大家知道啊，要好好咁愛護動物啦。嗱，依家咧，不如咧又多謝晒光遠嘅分享啦，我哋又聽下你今年嘅派台作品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漆黑中有在發夢，怕看見你夢裏共誰相擁，捱夜拼搏那意義，最終只想得你認同。一開燈默默對望，絕盡我懷內意會到天光，瘋瘋癲癲都不過兩口子，再多碰撞。你說你怕廝守，不過乃戲言。我愛你，從校服到婚紗不變，身邊總有你平緩我掛念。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，給我女人兒傳
全然拋棄一切所謂。原諒我毫無大志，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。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，不會再猶豫，流言蜚語何曾忌諱。說白了自討沒趣，無懼怕，心中無鬼，旁人高攀得矜貴。感覺到嚇人，這剎那如舊時夢中般相襯，一雙手到老，誰人會過問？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，給我女人兒全然拋棄一切所謂。原諒我毫無大志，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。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，不會再猶豫，流言蜚語何曾